快啲啊！有咪 stand 啊喂！咪 stand 啊喂！屌你萬一講錯我都唔撚打啊！仆街！好啦，唔係你比賽邊首咪唱邊首咯。咁咪唔係咩足隻健康操咩？比賽仲教佢啦，我唱一段仔咯。唔好，我要唱一首，我要聽一首。咩冇可能啊？你唱完出嚟有可能㗎啦。快啲啊！喂，冇嘅嘛。咁啊，等下你冇啊，上邊唱咯。自學嘅你我仲有部電話喺度。嗱，你唔追你我後邊，因為佢好想爆咗你追你嘛。冇啊，咩冇關事啊？好，蘑菇點唱？蘑菇點唱？點唱啊？人肉點唱嘅，快啲啊！係啊！你想唱咩歌啊？你生日關我差事。快啲啊！你輸啊！你到你依家全世界望緊你啊！你追邊個歌手啊？金城武啊！啱啊！大哥好唔好啊？金城武啊！你都唔使係乜咗人哋啲大哥。講多次頭先你講乜撚嘢啊？嚟，又係嘛？呢啲嚟㗎。唔係，咪住，你頭先問佢咩啊？你頭先問佢咩？我話我就唔想唱啦，你講乜教我唱啊？係啊。啊得啦，喂大啲啊！你唱關公英傑。嚇？我咩扮關心妍啊？扮關正傑啦你！快啲啊！觀眾估錯啊！屋家。快啲啊！2分幾鐘啊！屌，咁未唱。英文歌啊？係咪嗰首啊？係啊。快啲啊！準備1、2、3。好 cut。好嚟個唔該 ，take 2。屌有彈聽緊呢度先啦。你冇得嘢啊！你要培養嘅氣氛㗎。有冇咁樣啊？Nothing can be my life for you. Things that I do. 1 + 1 makes 2. How I wish to caress you. 喂，我最激情嗰段都未嚟。好嚟 ，take 3，action 嚟。冇啦，好尷尬。唔係啊，你男唱埋落去翻去剪啊！我翻去剪喺咗你個樣啊！快啲啊！最激嗰段啊！快啲啊！冇啦，唱咪唔拉咯，我冇人叫你拉出嚟啊，叫你唱出嚟啊！快啲啊，乖，唔好扭計。屌，唔好扭計啦，打出嚟啊！話俾你聽。好驚。黐住佢啦！我陪你一齊唱。比賽冇咁多人睇啊！依家比賽仲多啲添嘛，所以我叫吹晒雞過嚟一齊睇你啦。喂，sorry 啊。咩界啫？唱歌。好，阿班。又拋波又唱啊！冇波。喂，咩嚟？睇電視咯，不如。喂，等下先。攞咗啲大會贊助嘅嘢先啦。你啲大會贊助真係唔使錢㗎喎。
好，首先多謝我哋今日 sponsor 麥當勞嘅行開啊！好。都係麥總贊助嘅。好啦，賣完廣告嚟。點啊？諗住唱咩歌啊？諗住唱咩歌啊？都係記歌詞唔係咁好，近排記得嘅就係盧廣仲嘅《無極困降》呢集。1、2、3、4。他很強壯，你也一樣，是無敵鐵金剛。呢啲咪 fans 咯，錯太必嘅。喂，有 fans 有鏡頭喎，係咪應該遮面啊？讓我動動指角，重要一切。無敵鐵金剛，無敵鐵金剛，把壞人統統打倒一場。無敵鐵金剛，無敵鐵金剛，無論我都不會害怕，因為你就是那，因為你就是那。